好啦，第二日啊嘅朝頭早啦，早晨啊，真係梗係望住個海景嚟講啦，同大家傾下偈啦。咁樣其實都 OK 嘅，都幾好瞓嘅，其實都幾靚嘅，都行出嚟個海景都幾靚嘅，即係其實十里銀灘真係好見到好大片嘅海咯，咁樣啊。不過呢間酒店好得意嘅，哇！真係比較舊嗰啲咯，同埋係嗰啲嘢有少少爛爛地啊，個樣舊舊地啊，又污污糟糟咁樣啦。即係呢個茶几，即係呢度個茶几呢啲凳都係好似少少污糟咁樣咯，好似擺咗好耐咁樣。但係整體上都 OK 嘅，都琴晚就喺沖涼咧嘅時候咧，就整濕晒出邊，即係整濕晒個廁所裏邊成笪地咯。咁其實都 OK 嘅，呢度一晚好似300蚊，我哋呢間房都幾大間嘅。咁啲姨媽姑爹咧就細間啲房，同埋冇海景咧，就係可以平到百幾蚊嘅，即係可以佢哋有辦法，唔知係美團 book 定唔知點樣搞咧，就係唔知點樣 book 啦，可以就百幾蚊都得嘅。咁樣今日我哋咧個行程就係首先食早餐先，唔知係嗌外賣翻嚟食啊，即係還是係出去食，未知。咁啊，可能會喺度遊覽下啦，跟住今晚咧就會去一個食海鮮嘅地方，就可以又係好似珠海嗰個灣仔海鮮街咁樣喺度買海鮮，買咗海鮮跟住攞去間鋪頭度加工嗰啲咁樣，就話好平，好靚咁樣。咁去試下啦，咩名我未知，到時我就話俾大家知嘅。咁啊，十里銀灘都幾得意嘅呢個地方，即係適合嚟呢度 hea 下嗰啲咯，即係度假咁樣就 OK 嘅。咁都 OK 啦，即係咁係咁多。我哋咧睇下食早餐食啲咩先，耶！好啦，咁啊執好晒嘢噶啦。我發現呢樣嘢咧，呢度好神奇嘅，成晚咧都有雞啼嘅，唔知大家聽唔聽到？睇下有冇啼先。成晚都聽有雞啼啊！嗰隻雞喺邊噶？喺嗰度個森林嗰度。隻雞咧，成晚都聽有雞啼啊！啼咗成日啊，大佬，啼咗成晚啊，都唔知搞什麼。唉，真係嗱，睇下啲茶几啊、凳咧，好似舊舊地，好似好污糟咁樣嘅。頭先我開呢個咩咧？開呢個門咧，有條蜘蛛網啊！呢度有條蜘蛛網啊！聽唔聽到雞啼啊？嗱，大家聽唔聽到啊？啼咗成晚啊個雞，唉，真係好啦，哇！真係聽咗成晚雞啼啊！
我哋見到，琴日我哋係見到有隻狗咧，大家聽唔聽到啊？琴晚有隻狗咧追住嗰隻雞，我唔知係咪嗰隻啦。好神奇，呢隻雞咧冇分日夜，冇分早晚，全日喺度啼嘅。咁我哋好神奇，呢間房真係冇得頂。我哋呢晚係300蚊啊嘛，加埋稅係啦，加埋稅300蚊，咁樣一晚。其實間房好大間嘅，但係舊舊地啦，但係幾得意嘅，度下假都幾搞笑嘅，即係個海景都 OK 嘅，其實海景幾靚嘅，我覺得都唔錯。咁啊咩都舊舊地啦，爛爛地啦，同埋呢度咧個 USB 啲 USB 掣同埋插蘇咧係省省地嘅，要搞一大爛餐咧，即係上面呢個窿啊，上面呢個窿就唔得嘅。下邊呢個窿就得得地咁樣，我喺度逐個試咯，哇！真係，同埋你睇真啲咧，咬咬地嘅裏邊個 USB 窿，唉。咁啊，頭先出奇媽吹咗頭啦，都 OK 嘅，風筒都 OK。咁啊，其實瞓 O 唔 OK 啊？覺得，我覺得都幾好瞓喎，唔知點解。唉，我都未坐過呢個貴妃椅，坐下先。唉。琴日按完摩咧，成身痛啊！太執着啦，嗰個師傅係咁係咁喺度刮，真係刮到推油啊、刮痧啊，咩都刮晒出嚟，真係。好啦，唔知大家仲聽唔聽到雞啼咧？啼咗成日啊，冇分日夜啊，係咁啼。哇！真係，但係幾舒服嘅，見到個海景有幾鬼靚咁樣嘅，真係好清幽啊！影住成分鐘咧，都係得幾個人經過咋呢度？哇！真係清幽到咧，真係而家都咩嘅咯喎？而家都就嚟11點嘅咯喎，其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第一個行程就係出去食早餐，耶！好，我哋準備好啦，我執好晒嘢嘅啦，我已經準備好出發。係啦，原來未夠鐘啊！咁啊，而家坐喺個貴妃椅嗰度，係啊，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個電視咧，又係冇咩睇。你要睇啲新嘅戲咧，就要俾錢咯，又係要嘟咯。咁你唔使錢嘅啲，通常都係陳年嗰啲，陳年冇乜人睇嗰啲戲咯。而家我就睇緊嗰套咧，就唔知幾耐年前咩范少皇嘅唔知乜鬼嘢戲。但係每次開親電視咧，如果你睇免費嘢咧，要撈唔知百幾秒嘅廣告嘅，而家喺度播緊廣告，咩怒火湯，唉陰公，咩搞到幾時？播完廣告都差唔多要行啦，係啦，咁啊，大家聽唔聽到雞啼啊？哇，幾有生活氣息啊！又有雞啼。係啦，我哋而家去，因為可以揾到有咖啡飲噶嘛，係嘛？好，我哋行咯。去313，喂，早晨。早晨，哇，嚟啦！我一出嚟就見到你哋啦。你有冇睇過？好搞笑㗎。一樣。其實個景一樣。你都係海景。係，你都係海景房啊！哦，因為有幾個唔係噶嘛，阿明姐係嗰邊咯。係。咁咯呢度，幾得意呢度。好啦，咁而家擺低咗啲行李喺3樓，好得意嘅，呢度好多呢啲車仔咧，啲人就係揸呢啲電動車仔咧，周圍行喺度。正啊呢個，仲要哆啦 A 夢喎，大佬。好啦，好過癮嘅，喺度咁樣走嚟走去揸架車仔，係啦。睇揾唔揾到嗰隻雞咧？睇下先。好，我哋去咧隔離呢個茶座啊，
開心餐廳啊，叫做開心雅座。嗰度食早餐、飲茶啊！聽唔聽到雞啼啊？哇，幾有生活氣息！哇，好多人咯，嚟晒咯喎！開心雅座都係喺嗰個酒店隔離啫，酒店隔離。唉，好，睇下有咩食先。好啦，原來咧唔係食呢個開心茶餐廳啊，出去揾第二啲嘢食啊！出去揾第二啲嘢食，咁啊等埋嗰人落嚟，咁我哋就出邊嗰度揾嘢食喎，就唔係呢個茶餐廳啦，唉，就唔係嚟呢個茶餐廳啦。嗰啲姨媽姑爹喺度食咗早餐啦，跟住唉嚟啊，跟住我哋出去揾嘢食，出去揾嘢食，耶！哇，好多燕子飛嚟飛去。好，上車，好。哇！你坐前邊啊？呢個大車嚟嘅喎，唔係有3個人坐㗎？呢個可以，哇正喎！上車，嚟。喂，你兩個坐啊你。揾導遊啫嘛。揾導遊。我講。你要逼啊？唔知。阿 Rebecca 上車，又係坐呢啲車仔啦，哇！你唔係我另外架車。阿威唔使逼阿威，你食魚粉先飛我屋企啊？嚇？先飛我屋企啊？你食完魚粉去先飛我屋企先。喺度啊！出發啦，耶！我要大車車晒我哋。喂，你不如俾我問呢個。正喎，夠晒大家。吞過嚟啊嘛。係啊。擒上嚟啦！哇，係。好彩冇落雨啊！喂，我攞咗錢啦，你哋唔使拎啊。等我拎咗錢。涼涼爽爽今日，哇正！坐大巴度啊，喺前面先。係啊，飲水㗎。所以我哋好快上。小心！啊，落車啦！哇！好，睇住有碌棍啦呢度。哇！我哋嚟呢個五穀咩魚粉？呢個五穀魚粉啊！唉 ，OK， 睇下 O 唔 OK 先。唉，唔嗌美團啦，直接去買嘢飲啊！唉，呢度好多嘢買，好得意，呢度有啲價好似街市咁嘅，有啲咩賣車厘子啊、粟米啊，賣啲蔬菜咁樣。點解呢度又係9號漁港海鮮餐廳嘅？我哋琴日嗰度咩6號啊？6號，呢個9號，咁搞笑咩？係啊，哦，搞笑，呢個海鮮係9號咯。係啦，哇！前面有咩啊？有哪吒啊，正啊！又係哪吒。通常咧呢鋪得一個人咧有排搞啊佢。唔係啊，係咁噶，呢度啲鋪都係咁噶，沖好耐噶啲姐姐。好啦，唉，買咖啡啊，正呢度。有啲地方可能冇地址，因為佢呢度 group 得好密嘅啲嘢。咩酒店啊，全部 group 得好密嘅，都係喺附近嘅啫，全部都係。如果冇地址打出嚟，就你哋附近揾下啦，因為太密集啦呢度。好啦，唉，買咖啡。你問佢攞3隻碗啊？哇！食餃子啊，食粉啊，啊耶！